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 孔文希，咁樣呢，又翻嚟呢個 Ace React 嘅時間啦。咁樣呢，話說呢，我喺拍完呢個 Ardor 嘅 Unravel，跟住過幾日啦，跟住我同朋友講啦，佢哋就話：喂，搞錯啊！你唔拍埋佢 live 版咁樣，因為佢已經出咗個佢喺演唱會做嘅一個 live 版，喺呢個日本武道館嘅 live 版咁樣。咁佢話你可以去聽下喎，咁樣你不如做埋呢個啦咁樣。咁呢，所以呢，我哋呢今日呢就嚟聽呢個 Ardor 嘅 Unravel 嘅日本武道館嘅 live 版啦。好 ，OK， 我哋呢即刻聽歌。佢嗰個一開頭嗰個哭腔好似再勁咗啲喎。嗰個氣聲嗰個比例明顯地再多咗，同埋呢，佢再加咗比較重手嘅哭腔。嗱，如果就咁聽第一段呢，好明顯呢，嗰個情緒呢係比錄音嘅時候呢強好多嘅。第一，佢嗰個哭腔加得好多啦，比起錄音版本。同埋呢，佢嗰個拆聲呢，佢啲 screaming 呢，比起之前呢再早咗出嘅。可能係因為做現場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嗰個情緒上佢嗰個處理佢會做得大啲啦。係啦，我哋即管聽下後面佢會點樣先。佢哇！佢咁快將個情緒推到咁大，其實呢，我相信呢喺現場聽呢係好震撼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冇諗過佢咁快將個情緒推到咁高，即係佢後面呢已經係瀕臨失控咁樣，係啦，應該係個逼力係好強嘅，咁但係我會有少少擔心，就係你而家已經拱到個情緒咁高啦，你後面點算呢？我有少少擔心佢係後面係會情緒會失控，跟住然之後會有啲聲炒車嘅，係啦。但係嗰個 Ardor， 所以我都對佢有啲信心嘅，係啦，係咯。我一度聽，其實去到頭半首，其實個衝擊力比起 C 版更加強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喺嗰個唱之前，我都要講一講佢嗰個 live 彈得好好嗰啲音樂，好
好正，即係我就咁隔住個熒幕，我都好感受到當其時嗰個場館嗰個，因為呢首歌而製咗出嚟嗰個氣氛同 tension， 好犀利。嗱，我有少少擔心啦。我覺得佢真係好似有少少失控。佢嗰個奈喲嗰個咧，正常咧應該係會 keep pitch 嘅，但係Ado佢唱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純 scream 啦，佢已經係唔理嗰個 pitch 噶啦。有少少擔心佢後面佢會好失控。超多嘅 scream。嗰個媽媽好勁啊！哇！哇！嗱，好老實講，我覺得呢係，我要組織一下先呢個位。One nap later。嗱，其實呢去到呢個位呢，我相信佢係嗰個情緒上面呢係有少少失控嘅。咁啊，嗰個歌嘅氣氛啊，未必係佢 personal 嘅。喺佢一度做嘅時候，佢基本上佢去到後面呢，佢係唔理嘅。總之係唔係都 scream， 係唔係都 scream。我相信呢個唔係佢本身設計好嘅。我相信呢個係佢當刻嗰個情緒而判斷佢要咁樣。話 soon and night 嗰下就全部都 scream 晒佢。嗱，呢啲位呢，好坦白講就真係好主觀。你 love it or hate it， 你一係就覺得哇佢咁樣將嗰個情緒爆到去最盡，哇好正喎。你一係就覺得佢失控喎，好似有啲爭少少喎。咁好兩極嘅。但係呢，你問我呢，即係如果我用嗰個唱歌老師嘅角度呢，通常我自己呢，我會好極力避免呢一個狀況嘅。表演嘅時候，當然啦，我哋要俾個現場嘅環境同埋現場氣氛，我哋要做一個互動啦。咁有時我哋因應嗰個現場環境或者我哋當刻嗰個情緒或者氣氛，我哋要做一啲可能之前彩排從來未做過嘅嘢，係啦。咁其實係可以嘅，但係呢，點樣都會留翻一兩分嘅理智嘅。因為我哋要盡量 control 住所有嘅嘢，即係不論係首歌嘅行進啦，我哋嗰個身體嘅同埋聲音嘅狀態啦。因為嗱，我唔知佢呢個究竟係最尾一首歌啊，定係佢後面仲有歌啊，定係佢可能已經前面嘅run down build up 到佢而家呢一個嘅情緒，去到呢個位好啦，跟住佢就去到咁樣啦。即係當然啦，其實而家呢扎嘢其實都係 Ado 可以 handle 到嘅東西，所以對佢嚟講當然係冇乜問題啦。但係可能會有啲即係會有啲嘅觀眾佢就會諗做乜鬼啊 Ado 佢做乜無啦啦癲咗喺度亂咁嗌啊咁樣，係啦，即係會有人會有咁嘅諗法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俾我呢，我通常我都會揀盡力地控制嘅，我唔會俾自己太 out of control 嘅，係啦。我會覺得係因為佢係 Ado，所以佢有咁嘅本錢可以俾佢咁樣 out 咯。但係喺我嘅角度睇呢，係一個比較危險嘅信號嚟嘅。咁所以即係如果都會有表演嘅朋友呢，我就會建議呢，即係所謂酒醉三分醒，係啦，你點樣都要留翻少少你自己度，唔好
推自己去到咁盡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佢後面呢度佢仲有10幾首歌嘅話，佢可能喺呢度耗費得太多嘅聲音能量同埋體力嘅話呢，佢到後面呢就可能會好辛苦噶啦。係啦，嗱我哋聽埋最後啦。嗱，去到 last 咧，佢都控制到啊，咁所以OK 嘅呢件事，即係佢可能佢失控極，其實佢 last 都可以 hold 得翻啦。但係嗰個情緒嘅能量好明顯比個 CD 版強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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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坦白講就睇你食唔食到咁大嘅情緒，或者睇你中唔中意啦。呢個我覺得呢個位就真係好主觀，因為呢，我喺我啲朋友聽呢嗰個反應其實都幾兩極嘅。係啦，一個就哇啲個 live 爆到咁樣，好正好正好正，係啦。跟住另一派咧就係哇佢去到後面完全失晒控喎，我個好戥佢擔心喎，我唔係好欣賞喎。係啦，我都係中意錄音嘅版本多啲咁樣。係啦，咁唔知你哋又點睇咧？咁你哋喺留言話俾我知啦。究竟你中意錄音版本嘅 Ardor 嘅 Unravel 啊，定係你中意呢一個 live 版？係啦，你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係啦，好中意嘅話呢，就CLS 啦，咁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係啦，咁同埋有啲咩就 follow 我 Facebook、IG 咁樣。你想上堂約上堂或者有啲咩查詢嘅，你都可以 DM 問我啦。係啦，咁樣就好。我哋今日呢，呢個 Ace React 就大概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